今日嚟到呢度嘅水上樂園，雖然係冬天啦，但係聽聞佢哋有暖水嘅，所以我諗應該 OK。水暖定凍啊？佢有一啲好玩嘅嘢，同埋加埋而家冬天，所以可能冇咁多人。跟住佢有一啲遊戲係暖水咯，一啲就都係好凍。興趣而家只不過係5點半，但個天已經黑晒，好似7、8點咁。跟住我哋玩完水咧，超肚就諗住隨心去酒店附近嘅一個商場。點知呢度原來係 Queensland 最大嘅商場咯，有啲牌子好似 Uniqlo 啊、Zara 嗰啲超大咯，佢係大到好似香港嘅旗艦店。嚟到 SeaWorld 啦，因為我哋買咗一個7日嘅 package。因為咧，我哋買咗個 package 啦，就可以7日內去4個樂園啦，包括琴日水上樂園啦，今日去 SeaWorld 啦，跟住仲有就係農莊同埋 Movie World 嘅，咁我覺得都幾抵啦 ，total 900幾蚊去4個景點。佢格局都好似海洋公園，超大隻咯！真㗎呢只係，真係比較細咯。好大隻咯！玩啊！好笑你望一次，係咁揈咯，會嘔啦！你睇下揈咗好熱啊！玩藍色嗰個啊！我錄你哋啊，你哋玩。我哋而家要挑戰第一個 game，就係後面呢一個。我第一次玩一啲係咁反轉嘅嘢咯，好驚暈咯。但我決定而家。係咪真係話？啊！冇得揀㗎，行咗入嚟啦。
玩完衝浪嗰個，好似滑浪飛船咁樣衝落去啦。跟住我左邊塊面濕晒咯，但係覺得幾好玩，佢離心力都幾 OK。我未食過呢啲，聽到咁多。係啊，壽司好難食，但係其他我哋已經食咗西餐啦，又食咗泰國嘢啦，然後今日食埋韓國嘢，聽日就唔知食咩啦。食啊！好勁多咯！呢度點食啊？即刻錄翻一句先。勁靚啊！頂嗰個佢係有3隻味㗎。係啊，係焦糖啦、士多啤梨同埋咩？係啊，焦糖 vanilla 同埋 honeycomb。多謝你嘅介紹。好啊，大家一齊食啊！我哋影相啦！啊，好忙啊！好忙啊，要快啲啊！得緊啦！喺啲唔咁凍嘅環境相處，係露天嘅喎呢度。係啊，不過唔係北極。哇！有一隻啊！哇！好靚啊！你飛邊啊？呢隻啊我話咁大隻啫。有咩感覺啊？點㗎？質感係點啊？咁係滑潺潺，冇咩特別滑潺潺一片嘢咁咯。我見唔到啊！有呢個過嚟啊！呢隻高，呢隻都高。勁滑咯！呢個濕晒，要坐㗎，可唔可以唔玩啊？可唔可以縮晒啊？我哋係互相射大家喎。有啲想縮晒。哇！但係你射個咩啊？你望下你哋拎過嚟啊！濕晒，我想爆粗呢個啫。濕到。晒。我哋報仇啊佢！點解啊？好唔公平啊！而家挑戰成網，Q 啊！好搞笑啊！呢個好 Q 啊！我哋去冒險。好耐冇入嚟呢啲小朋友嘅。冒險完啦，我哋跟住行翻出去。大家跟住我 ，follow me。有上滑梯喎，上去上滑梯。呢個咪上滑梯嚟㗎？好。X 唔係應該去行嘅咩？我都想去跨過去嗰啲喎。冇啊！勁靚啊！上到嚟。你勁多嘢攞喎！我冇擺低晒啲嘢。我又係加深啲嘢。你孭住個背囊。收手。我想放低。Seasons changing, I miss you so. Keeps moving, but it feels so slow. Stuck in this feels so. 咁咪啊！有啦。影到啊！入去啦！